OK， 廣告之後咧，第二節終於要開波啦，都唔係嘅，time out之後終於開波啦。好，你啱俾李玉賢8歐仔嗱，對面係換咗個9號仔落嚟嘅。呢個操作可以話係猛如虎，哇！你見點啊，皇上？太誇張啦，皇上！我仲有一個膠唔知有邊個咧？唔知打佢哋底應該都係我當一啦，因為佢最多分嗰個。又要碎。真係，哇！皇上！哇！皇上今日真係手感火辣啊！呢啲先係皇上啊嘛！嗱，睇住啊，7號仔傳咗俾歐鋪，再加9號，9號再抌翻俾呢個係咪7號仔咧？哇咩嚟？哇！呢個係咪叫瞞天過海啊？叫係跨得好犀利喎！哇，44好嬲啦！孖死係啊 ，Jasper 嚇，有啲咁嘅事。係啊，同講咧裁判應該要整翻個 VAR。好，皇上接到呢個，哎呀，可惜啊，甩手啊，仲要俾我捕捉到添啊，陰公。你話真攞命？仲要俾我數添啊！1號仔傳翻俾啊呢個孖四真係堅嬲啊佢，可以話係失去理智嗰一種啊。緊要啦！年輕人果然係年輕人。嬲到合爆啊！係啊。炒。咁啊，啱啱嗰球係入定唔入㗎？哇！係入嘅。睇住，進入 UQ 北極熊。其實佢係咪唔中意呢個名？哎呀，佢嘅表情係説明咗一切啊！咁我唯有叫佢第二個嚇咩啊？俾我少時間，我換個瘦啲嘅，佢先要瘦。紅代表係肥嘅喎。嚟㗎啦噃。咁啊，哎呀，好可惜啊！孖四係，哎呀，李玉賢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。哇！呢部 iPhone 係有啲料到喎，可以 zoom 咁撚近。啱鏡頭哇！好，俾翻皇上操刀。皇上孖四係孖皇上，再俾阿李玉賢，哇！俾人狂 block， 跟住再俾翻 Anson 啊，再去啊，係咪啊？誒 OK， 李玉賢。哇！你真係好絕情啊！14添啊，係啊，入咗個3分啊嘛，13分啊！你真係好絕啊！你為咗兄弟嘅幸福，好嘅 ，OK。啱啱個波啊，就好似啊，明明我都買中綠色㗎啦，哇！咩意思啊？呢個係？咩意思啊？呢個其實係嗰個計干擾球。哦，干擾球係直接計分啊！咁如果我射3分，佢干擾我個波係咪直接計3分啊？如果咁講，其實正常嚟講就唔係。唔係，good 㗎 OK。挨啦。唔係喎。係喎，我要改個瘦啲嘅名俾阿 Edmond 啊。哦，
好，再等翻俾幾多號？呢個係一個 shooter， 跟住係哇七仔，咩嚟？哇干擾哥，哦，可惜啊，很可惜啊，七仔。喂，天貓4飯啊！我就係聽到咩唔知咩錢飽啊！網上好啊！剩翻俾80號李玉賢先生一射。係咪唔撚記得咗我同佢講乜嘢？做咩？真咩？有 camera 嘅噃，兄弟。飲醉酒啊！我17號，其實都幾矛嘅對面。再等翻俾17號，17號係咪諗住射？等俾肥佬，肥佬等，等翻俾另一個I mean UQ 北極熊。OK， 皇上今日咧，我覺得係除咗手諗火辣之外咧，哇！6UO， 如有神助啊，可以話。唔知呢啲係咪叫出色嘅運鏡技巧？大家喺 comment 留話俾我知啊！多謝。係啦噃，呢個就係完美嘅運鏡，仲要係完美啊！阿九等俾17號，17號再入翻去，哇！有個問題沙接咗，跟住係一個 H 人，唔係喎，唔係 H 人，係孖四嚟嘅喎，屌！哇！揾人箍下佢隻手啊，啱啱箍得好犀利嘅喎，好，跟住俾皇上，皇上打個快攻，然之後俾3個夾攻，然之後係唔緊要，再夾翻俾皇上，皇上可唔可以攞到？可惜係吹翻俾對面嘅，但係非常之漂亮嘅，俾干擾哥，干擾球啊！干擾，哇！你好型，唔緊要，你型，哇係。阻擋犯規啊！我哋咁樣啊！真係你撞牆啫喎，那麼硬的欄牆非要撞喎。定用個肚腩撞。皇上可以。Soldiers onward 啊 ！The order is given。哇！唔緊要，要叫北極熊，仲係俾翻 Kenny 手感，哇！神奇頂級超着，我可以話今日嘅神奇小子就係呢一個80號。好，神奇小子唔係嗰個屌你弱智力勁我話今日啫。OK， 俾翻孖四。哦。喂，偏鋒6喎，你哋小心啊！你注意下，小心啊喺個 group 度噶嘛。唔知啊，佢哋最記得踢佢。C 羅好撚想踢喎。哎呀，俾咗17號，再俾翻干擾哥，再俾翻自己隊友孖四，再俾翻個麥提莎，應該係零仔啊！哇，睇住啊！你見點啊 ？Magical Monkey 喎，睇嚟。OK， 皇上，哇！呢個單手 pass， 再俾翻，哇！好魔法啊！真係個球啊，好似入翻自己屋企咁樣啊，入咗水簾洞啊！點解佢哋換咗衫嘅？44號，唔係啩？係啦，就係唔係啩？咁詭異。44號開始嬲啦，嚟啦喎，李玉賢。緊要。干擾哥啊，啱啱可以話係。孖四，
哦，佢進入㗎呢球，唔緊要啊。6月奧，哇！搞咩啊6月奧？我覺得今日咧，唯一嘅唔同咧就係 Jasper 今日係哇！哎呀！哇！真係 hit， 真係 hit。兄弟，你要唔要睇翻自己做咗啲咩啊？幾比幾？29比16啊！總之佢哋成隊都換晒㗎，啱啱入嚟唔係咁嘅喎。你係喎，一堆麥提沙係出咗去嘅喎。唔係啊，輸今日換到打交賽。哦，咁樣嘅，我準備定啲士巴拿都得咯咁樣。玲仔，玲仔係俾翻 OK 44號蚊啊！哦，哇，44號四仔。咁啊，睇下跟住嚟點應對。我覺得而家咧，太誇張啦。咁啊，捉翻個靚foul先。You don't have zero. 佢話 zero。 You don't get zero. You don't have the name。懟過佢咯，最多扣你話食 zero。非常靚啊！靚啊！好靚啊！有 feel 啊！漂亮！哎呀！哇！非常之靚啊！有 feel 真係。接住啊，好有 feel 啊你！以後唔撚踢波。我媽就係想講啊，今日個唯一唔同啊，就係佢今日唔使踢波啊。怪唔知咧，今日打得咁神勇啦！原來係唔可以冇得踢波。哦。好波啊，大家！